8. 1, 2, 3, 4, 5, 6, 7, 8. 1, 2, 3, and 4, 5, 6, 7, 8。好啦，停停，女仔，呢個你哋好得閒啦，可唔可以用力少少？得唔得？而家又係㗎啦。乜嘢都冇喎，望男仔㗎嘛，係咪？準備由呢度開始。5, 6, 7, 8. 1, sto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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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, 2, 3, 4, 5, 6, 7, 8。係啦，8，拍成掂膝頭哥。好，仲有頭先手嗰個位，你哋要經過呢個手，經過上邊，打開，拉佢埋嚟 ，hold。男仔冇派有手嘅男仔，向下，得唔得？女仔係 rising up 嘅喎。好，同埋男仔咧，我哋男仔雖然你係女仔啦，你做男仔嘅角色咧，你哋咧呢啲打開啊拉埋嚟咧，你要主動啲，唔好個女仔自己我埋嚟啦。你做男仔咧，主動啲拉個女仔埋嚟，知唔知？即係你話男仔同女仔有咩分別咧？就係男仔通常好多嘢都會做主動嗰邊嘅，知唔知？即係 leading 佢你要個女仔去邊度，就跟住你去邊度啦，知唔知？就唔好等個女仔埋嚟啦，咁自己埋嚟，要帶個女仔。咁大男人。好，我哋由頭啦。